氣氛啊，我即係我因為之前去咗好多 school tour 啊嘛，係全港最好氣氛嘅一間。好勁啊！都係你哋話嗰度讀緊嘅，咁啊佢度喺嗰度學到 repeat 咁樣，即係邊度坐應該都有嚟到。頭先我喺台下邊咧，我留意到兩樣嘢，因為講真，我今日做評判，我自己都好擔心啊！自己又唔係我唱歌好聽，我自己跟住點解會做評判？我留意到兩樣嘢，反而我好擔心或者去關心嘅。第一咧就係嗰個揀歌。揀歌好多人咧都中意去模仿即係模仿佢哋啲偶像歌手如好似頭先嗰個哥哥仔咩輝咁行出嚟俾人唱古巨基嗰個愛神咁樣咧，行出嚟真係好愛神咁樣。但係咧，模仿都有技巧喎，即係譬如我模仿人咧都好叻嘅，即係譬如我好似 Richard 喺度嘅 ，OK， 我模仿下佢精神喺度啊嘛，係嘛？佢即之前咧 Richard 咧嚟我哋新人鏡頭度做節目，咁同佢相處咗一排咧，好鬼正嘅 Richard 真係好 sweet 嘅人，好 nice 嘅。咁同佢傾偈啦，做節目咧，佢講嘢咧，你想模仿佢咧唔得嘅喎，點解咧？因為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個人風格，佢講嘢咁樣啊嘛，即係類似啊。大家有冇上過佢堂喺度？都有啊嘛。佢咁多謝你同我電話。我跟住英文咧，其實最緊要兩樣嘢，第一就係 L， 第二就係 P， 最緊要係呢兩樣嘢。L P 對我嚟講最重要，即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風格，每個人都有自己風格，所以你想模仿咧唔係好難㗎。咁譬如颱風另外一樣我留意到咧，譬如就係嗰颱風。每一個歌，即係嗰個頭先嗰個咩音啊？點啊？超 ，sorry 啊，何詠欣係啊，唱下突然間又咁樣啊，唔該你。呢樣嘢咧，因為好鬼重要㗎喎。你哋嗰位阿 Sir 咧都好有颱風㗎，嗰次咧佢啲嚟到我哋個電台都係一齊做節目，淨係阿 Ken 啊。胸肌好大㗎喎。我冇留意嗰啲胸肌，因為咧我所有位見到兩胸咪自己都係頭嘅啫。佢咧好犀利嗰啲颱風啊，做節目咧，多謝威同我嘅電話。嗰場嗰啲頭髮好靚仔喎，阿 Sir。咁咧即係同佢哋節目好開心，每一位都有佢嘅颱風，每一位都有自己嘅風格。其實呢啲模仿咧好難，最緊要咧就係有自己嗰一樣嘢。所以頭先咧，我俾好高分咧就係講一個何詠欣啊，俾到好高分佢。佢嘅風格咧，真係要學嘅，真係學唔到。既然你咁講啦，你嘅心水又係咪佢咧？直頭我滿分嘅我俾佢。我唔係喺度睇緊阿方，其實一路俾一分嗰時我睇阿方咧，嗰個分子我都睇過。何詠欣嗰格咧，即係有個備註㗎，你寫住我想溝你嘅時候。一路睇頭先同阿方講咧，佢參加茶會你都得嘅，佢都係搞喎，好忙佢又換鞋啊，一路唱，但係佢冇影響到佢唱歌嘅技巧咧。我覺得佢可以表演換衫添㗎喎。係啊，好犀利。我驚佢一路都長褲。佢一路係咁幫我，驚佢一路咁幫晒。但係我覺得咧，每一位嘅參賽者咧，佢哋都係真係好用心、好俾心機。咁都係俾多次掌聲佢哋好唔好啊？俾一次。